佢嘅身體係五光十色，佢嘅內臟係鋼筋同水泥，佢就係我哋嘅都市。我哋人類都係佢軀殼嘅寄生動物，每日都要同自己同類鬥爭，同時間亦都要同妖獸搏鬥。先生，好似第一次喺呢度附近嘅 club 見到你啫嘛。最近呢一帶有個變態食魔，殺咗好多你哋嘅姊妹，你唔驚？做我哋呢行嘅，要識得揀下，好少撞啱你呢啲斯文兼靚仔嘅。你叫咩名 ？Perrier， 可以止渴噶。你仲未講話要收幾多錢？3萬英，我唔反對有貼士跟尾。咁我沖涼先，我仲要趕夜機返香港。快慢係唔使揾藉口嘅，我等陣會令你死下死下咁唔願走。跟住我都會搞到你死得貼貼服服。係咩？我等緊你哋殺我啊！快啲啦，我等唔切啦。你唔係話沖涼嘅咩？點解仲着翻衫？我差啲唔記得，我冇沖涼先呢個習慣。扮晒嘢，我睇你頸渴就真。我就驚我越飲越頸渴咋 ，Perry。咁你越頸渴就越想飲，我真係戥你可憐啊！你笑咩啊？我笑你上咗當啊！妖獸，你都上當！你點知我唔係人類？我知道真正嘅 Perry 喺2日前死咗喺後巷，你係假嘅。你呢種男人對女人一啲興趣都冇，你咁酷，唔驚會搞到自己冇仔生嘅咩？對你啲咁嘅女人，如果我都有興趣，咪真係冇仔生。嚟啦！你唔係要我死下死下嘅咩？出嚟啊！我又嚟啦！俾我要嚟啊！冇晒子彈啊！等我嚟！你唔喺香港等我咩？好彩我嚟喺東京啫。我叫阿龍。啊，係啦，仲有呢個嚟東京接我嘅叫阿瑩，我哋都係反妖獸特警，同普通嘅執法部門唔同，我哋每個人都有一個普通人嘅身份做掩飾。我就係推銷電器嘅，而阿瑩就係福光公司嘅 sales。我哋上12樓福光公司驗貨。今次香港公司喺東京將我調翻嚟，為有任務，氣氛好似有啲怪。啱啱落機啊？係啊。經理 office 等緊你哋。阿龍，經理3年冇見嘞噃，仲係咪成日食雪茄啊？你仲記得？你冇呢個習慣，睇下啲貨品搞掂未？係，經理。東京嘅妖獸點會知道我行蹤？香港公司嘅管理好大意喎。管理係有問題，97就快到啦，總公司調咗好多人過英國。唉，我呢個經理嘅壓力就大咯，所以我只申請將你調翻嚟。中意睇洛奇嘛？我淨係對女人有興趣。得閒換下口味會過癮啲嘅。
下佢。啊，咁熱嘅？呢個溫度已經 keep 咗2日㗎啦。哇，仲飆緊煙。呢件 BBQ 喺邊個微波爐拎出嚟嘅？佢就係嗰個拳師。我哋喺佢嘅 locker 入邊揾到咗呢種藥，係呢挺嘢喺佢體內不斷蒸發。根據泰國嚟嘅線索，係同妖獸有拉楞。好靚嘅毒藥。呢種毒藥叫快樂，表面上食咗之後，人嘅體能會增加幾倍。如果停止唔食，後果就會好似呢個拳師咁蒸發。阿英，你要做嘅事做完啦，將啲貨品搬翻出去。不過呢單 case 我一路跟開嘅噃，公司自然有分數噶啦。好。你睇下呢個五光十色嘅城市，一路都係俾人當係過渡嘅地方。交接期就快到啦，呢個亦係妖獸最容易混入嚟嘅時候。你睇睇呢個 file，呢個人叫袁大忠，話係東南亞大財團嘅總裁。佢居然有5000億嘅流動資金。錢啊，佢係我哋人類最大嘅弱點。我哋起清過佢嘅底，佢已經150歲，我哋肯定佢係妖獸。聽日係袁大忠嘅大壽，我哋趁機會起清佢集團嘅底。我想要個 partner，可唔可以派阿瑩俾我？唔得，佢個背景唔係幾乾淨，最近公司嘅消息成日漏咗出去，我相信一定有人喺度秘撈，所以你一定要單獨行動，絕對唔可以用阿瑩。如果我堅持，冇得揀嘅嘢係唔可以堅持嘅。俾多杯我。我都要一杯。OK。放工啦。公司又有新嘢啦，你睇下，經理叫我交呢個貨板俾你。呢種大哥電話有特別嘅頻道，如果打入市場，對我哋接收妖獸嘅情報好有利㗎。恭喜你喎，上個月你 sell 嘅呢隻產品又超咗營業額。我呢個 sales 只係 sell 啲新嘢。之樂啊，我應該恭喜你，你就快升副經理，我永遠冇呢個機會咯。阿瑩啊，我嘅電話。喂，經理啊，新產品交咗俾阿瑩噶啦。阿瑩，經理對你係有啲成見，但係我不嬲都好欣賞你嘅。多謝你，人人升職都咁講。啊？你係咪都想講時間可以證實你嘅為人？佢哋都係咁講咩？係啊，時間真係證實咗呢個世界係好現實。我感覺到有妖獸。誒，阿瑩。
體妖獸？唔止一隻妖獸。英，等我嚟！呢個女人有7日高，咁高？點解約你7點9點先到啊？爭啲走寶啦你！停啲嚟，普通液體嚟嘅啫，你手上小事啫。警察嚟咗啦，我哋應該走。你啲血係黑色嘅，其他人遲早會發現。同我守秘密啦。隊長話我背景唔乾淨，因為我唔係一個純正嘅人類。時間會證明你自己。我都好想做一個人，冇辦法啦。你知啦，我阿媽係妖獸嚟，不過上一代嘅事啦。我冇錯，阿爺，冷靜啲。係我應該冷靜，除咗冷靜，我做到咩嘢？吓，我見人真係會變成妖獸，我擔心你知唔知？你係我唯一嘅朋友，連你都懷疑我使乜將呢個秘密話俾你知？阿英，我都有個秘密，我以前都識一隻妖獸。嗰晚又係落好大雨，我接到命令要追一隻妖獸，但係我估唔到，我會違背我自己嘅任務。你妖獸，我要拘捕你。你真係好叻，不過遲咗啲，你快啲走。我緊張。我捉唔到你，你可以走啦。閃開！你嘅緊張，你叫阿龍？冇人會相信妖獸同特警合作。你喺度做咩？我唔會傷害你嘅。你救我啊！好笑咩？我雖然係妖獸，我一樣被妖獸追殺。我討厭互相殘殺，所以喺妖獸世界走出嚟。我聽人講，人嘅本性係善良，就俾一次機會我啦。嗰次機會令到我哋變成好朋友。
佢仲做咗我線人，破咗好多單案，我哋嘅感情越嚟越深，亦都變成我離開佢嘅原因。你間公司發現你哋嘅關係？唔係，我驚好似你爸爸咁愛上一隻妖獸啊！你肯唔肯做個 partner？隊長唔同意嘅，佢唔會知嘅。佢好固執嘅。佢唔知嘅嘢點固執？受演嘅樂師到咗啦。我哋授演樂隊。樂師點解冇樂器㗎？我係彈琴嘅。唔該。董事長，請。董事長 ，Happy Birthday！ 袁董事長，吳俊先生，將啲記者掟出去。喂，咩事啊？先生，咁冇理由㗎。恭祝袁董事長生日快樂！袁先生，會議廳喺12樓，佢哋全部都喺上面等緊你。大鐘，呢個月我屬下3間公司都發現有臥底特警監視，因為佢哋揾到呢樣嘢。呢啲快樂係我哋妖獸世界嘅毒品，點解會喺呢度？我都想知道係咩原因。我驚我哋集團嘅身份會曝光。我諗反妖獸特警已經注意到我哋。今日嘅壽酒，我認為應該就唔好搞。Come on 你係我見過最姣嘅 PR。我哋嘅勢力已經滲入咗人類嘅經濟體系，就算佢哋揭穿咗我哋嘅身份，佢哋都要考慮下，萬一冇咗我哋集團嘅支持，佢哋就會經濟崩潰。咁樣我哋就可以同人類坐低嚟傾下。不過我仍然強調，要同人類和平共處。過嚟！
邊個開槍？鬼仲道，夠啦，唔好再玩落去啦。文基，我已經好耐冇吸人血，尤其是係女人嘅血，最易令我衝動。我好想知道你身上嘅血可以令我興奮到咩程度？換衫啦，你爹哋等緊你。袁大忠，佢老啦，佢所擁有嘅一切，唔使幾耐，完全屬於我，包括埋你。我真係好想一啖吞咗你。我有刺嘅，驚你吞唔落。吞唔落，越吞唔落嘅嘢就越刺激啊！諗起就嗨啊！我就係中意呢種吞唔落嘅 feeling 啊！唔得啦，唔得啦！出嚟啦！頭先嗰槍唔係我開嘅，你唔使俾我見到你，你快啲走。阿龍，你今次又嚟捉邊個啊？我要捉袁大忠，你哋嘅身份暴露咗，快啲走！3年前，你逃避我哋嘅關係，左你右你到一笪我揾唔到嘅地方，你唔應該翻嚟。我而家已經屬於袁大忠，喺我最困難嘅時候，佢冇離開過我。人始終係要分開嘅，所以你就要走咯。我唔可以俾你翻嚟對付袁大忠嘅，你對付佢即係對付我。好，咁我先對付你。開槍啦！我等緊你嘅子彈。預備好啦！3年前你一定會咁做。停電！特警攻入嚟！唔似係我哋嘅人攻咗入嚟喎。呢個能量好大，仲一路聚集緊，可能係另一幫妖獸走嚟對付袁大忠。阿龍，邊個？係我自己。係預備空間。特警。冇殺佢，放佢走。廢話，佢係特警嚟嘅，如果俾捉到我啊，佢會唔會放我走啊？我仲點晒我哋上，唔殺佢點得啊？
知你係妖獸界嘅殺手，我已經做咗人類嘅商人，同你哋打打殺殺啦，仲嚟呢度做咩？哼！我就係要將你嘅公司搶過嚟，等我哋喺人類世界有更大嘅地盤。食懵你啊！你一個食得晒我哋咩嚇？我當然有手下啦。聽講你哋頭先飲嘅就係我啲殺手喎。出嚟啊！形體妖獸。大鐘，你嘅集團已經俾我打散晒啦！我要毀滅你所擁有嘅一切，睇下你個還機！快啲放咗還機！我要同佢打翻支快樂，等佢慢慢蒸發。還機！快樂！我要將快樂帶俾你哋。俾佢指示你嘢，快啲講，講啊！還機！還機！阿瑩，呢邊冇事啊，唔使驚。佢係妖獸，係，小心啊！又係形體妖獸。一次俾佢包住玩完㗎啦！你識佢噶？係。佢就係俾你放走嗰隻妖獸？係。阿龍，我毒性發作，你殺咗我啦！一定有辦法可以救到你。送俾你做紀念。喂，你同佢禮真？喂，係隊長，衝過去，俾佢捉到還機，咁就麻煩。阿龍，我唔想令你難做，對唔住。阿龍，你哋想去邊？點解見到我架車都唔停低？袁國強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子羅，帶佢翻去寫 report。係。繼續追捕妖獸。係。隊長，隊長，你受咗傷啊？但 case 有新進展，佢哋鬼打鬼。呢啲係佢嘅本性，佢哋越亂，我哋越着數。上車先啦。
隊長，我哋照你命令 check 到香港南區發電廠嘅用電量突然增加8倍喎。冇錯啦，傷咗個妖獸一定要用大量嘅電力嚟使人妖獸重生法。佢哋可能匿埋喺發電廠養傷，安排搜查。係。環基，我哋可以用妖獸重生法。老啦，重生法用嘅時間越嚟越耐，睇嚟會將所有生意交俾鬼眾度。袁大忠，你喺邊度啊？妖獸為咗能源短缺同人類進行決戰，但係戰爭消耗嘅能量仲多。唯一嘅方法就係和平共處。環基，我知道有個特警對你有一段感情，呢啲係同人類溝通嘅希望。我試過學人類嘅感情，但係失敗咗，因為佢哋係驚感情嘅。所以永遠淨係識得逃避。佢哋會改變嘅，因為地球剩翻嘅時間唔多。而家我哋嘅敵人就係時間，我哋要同時間鬥快。你中咗快樂嘅毒，一定要將身上嘅血全部換清。如果唔係，你就會蒸發消失。唔得噶，如果咁樣你都會消失噶。犧牲自己並唔係痛苦，呢啲係我喺人類度學翻嚟嘅。袁大忠，我係加山隊長，希望你同我哋特警合作，唔好俾我哋用武力嚟對付你。落去，好。我哋一定要相信同人類溝通呢個希望。你而家快啲離開呢度，記住要揾出策劃陰謀嘅妖獸，等其他嘅兄弟唔使好似我咁俾人逼到冇路走。封鎖所有出路，小心搜查。特警係嚟捉我哋嘅，我中咗快樂嘅毒，就算走甩都冇用。快啲揾鬼中毒，佢好想辦法救我。如果唔係，連最後機會都冇。袁大忠，阿龍，環基。環基，你走先。大忠嗰邊啊！唔使開槍，用人力持槍對付佢。係。而家身體咁弱，唔會再有力反抗，帶佢翻去實驗室。係。袁大忠，我再講一次，如果你肯講其他妖獸嘅下落，我哋淨係將你恢復翻妖獸嘅本來面目，唔會將你解剖嚟研究。何必咁做呢？橫掂我哋妖獸解剖出嚟嘅內臟都係差唔多。我仲以為暴力係妖獸嘅本性，人類本性係善良，
追求和平嘅，乜唔係咩？用念力控制佢，加強磁力場，快啲！我哋人類係金錢嘅奴隸，我都係當份人工嘅啫。要幾粒糖啊？唔使氣，自己嚟啊！喺錢嘅魔力下，我哋都好短見。個女人喺邊度？咩女人啊？乜嘢女人？你嘅情婦。隊長，我真係好可憐你，因為我喺你眼裏邊淨係睇到你哋人類被壓到扁晒嘅感情。唔通你哋將呢種快樂帶俾人類，就係唔壓抑嘅感情？你啲毒品同我無關，不過你諗下，你哋咁多人要用快樂嚟麻醉自己，你哋嘅日子都好難捱啫。我哋日子難捱，係因為你哋啲妖獸嚟搞亂晒我哋嘅法律。你哋好似唔係淨得一種法律，而且仲有好多漏洞添。俾你捉到係一種合作，可以走嘅話，你哋可以阻止到我咩？集中電力，加強3倍磁場能量。袁大忠，年紀係一種障礙，你已經150歲，唔使再諗住用妖獸重生法。我嘅集團都係厭倦咗妖獸鬥爭嘅兄弟，還基亦都係。再加強磁力場，我要將佢打回原形，睇下你同黨仲敢做啲乜？隊長，袁國強，你跟我嚟。特警行動成日俾妖獸揭穿，都係你嘅背景唔乾淨。隊長，所以你嘅嫌疑最大。我決定暫時停止你嘅職務。子羅，收翻佢支槍。Understand？ 隊長。唉，佢嘥晒我嘅栽培。隊長，我決定咗嘅嘢係唔會改嘅。子羅，袁大忠喺我哋手上，趁佢哋混亂，我哋而家就開始獵獸行動。係。要將所有快樂起出嚟。Honey， 大力啲打啦！貴重到邊個會知道你係快樂嘅主謀啊？袁大忠而家俾人拉咗。你就係東南亞128間公司嘅接班人，你就嚟會係妖獸喺人類世界最龐大嘅首領啊！我中意你嘅身體，你變咗車又得，變咗飛機又得，我都係中意你變咗波子機。我要你喺身上邊得到最高分，我要將呢個地方變成第一個妖獸都市。邊個？係我，還基。有刺嘅女人，你哋同我出去。你哋出去，係阿文跟最後邊。係。太好啦！你比波子機仲過癮。你呢個叛徒，仲夠得翻嚟見我哋？我冇背叛你哋，我係翻嚟求救噶。黑咗快樂，袁大忠都俾人捉咗，你點樣翻嚟？就係袁大忠叫我話俾你知，要查咗邊個係快樂嘅主謀。要我信你？你用啲乜嘢嚟證明你自己啊？我已經中咗快樂，你要我點證明自己啊？
邊個 ？Room service。你唔係服務員。Room service。Room service。Room service。阿龍。還基。 service。你翻嚟見我，係咪要我去救袁大忠？唔係，我冒險翻嚟係為咗你。我中咗快樂，好快就會蒸發消失。我求你帶我翻去3年前嗰場大雨裏面，等我就可以跟住你。我已經冇時間啦。你翻嚟見我，你嘅時間仲短啊！如果係咁，你第一次嘅子彈應該打喺我嘅心臟，唔使我喺呢3年嚟一直都掛住你。還基，嗰場雨，我哋唔翻得去，你快啲走。你支槍已經冇用噶啦，一支開唔到嘅槍，就等於一嚿廢鐵。你唔可以再逃避。還基，我之所以離開你，我就係怕真係有一日，我哋再喺一齊嘅時候，你會死喺我面前。我寧願死喺你面前，都唔願意再離開你。你個嘴唇搽咗毒藥。阿龍，你點解要咁做？你頭先講嘅嘢全部都係假嘅。阿龍，我求你，如果你聽我話，救走袁大忠，我俾解藥你啊！好，我就帶你翻去3年前嗰場雨裏邊，我唔識你嘅時候，一槍打死你，打死你，打死你！你應該開心，你贏咗。Room service。Room service。阿龍，你太蠢啦！ Room service。阿龍，走！阿英，唔好信佢，呢個女人好狡猾，佢講嘅嘢都係呃人嘅。阿龍，我一早就知道，唔可以咁樣逼你去救袁大忠嘅。唔好上當！解藥，攞去俾佢。你食先。咁你信啦？我唔信。你有本事捉我咩？你睇小我。啲解藥有毒，我都俾人呃咗，喂中毒，你出賣我！阿英，阿龍，呢隻妖獸喺度玩咩？還基，你好辛苦啊！你哋冚唪唥上晒當啦！阿龍，你睇下天花板，你睇下還基同我一齊 happy 個樣，你覺得好羞恥啊？我都覺得好羞恥啊！還基，我哋都興奮過一次啦，你對我已經冇乜刺激㗎啦。我要你同阿龍喺死之前互相憎恨，我要你死都死得好唔開心。恭喜你哋死唔晚閉喎！佢利用還基殺我。阿龍，我即刻送你翻總部。救還基，救佢？點解？如果佢知道解藥係假嘅，佢唔會咁做嘅。阿龍嘅脈搏開始回復正常，隊長，我哋救翻你嘅手足啊！還基，隊長，呢個妖獸女人身上有2種毒，我哋只可以幫佢解決其中嘅一種。佢身上有一種毒係快樂，要解呢一種毒，唯一嘅方法就係同佢換血，因為佢係妖獸，
所以只有用袁大忠嘅血先至可以救翻佢。袁大忠對我哋更重要。呢個女人冇幾多利用價值。打開這啲槍，等佢現出原形。我要睇下佢妖獸嘅樣係點嘅。喂，點會喺度感應到幻技嘅？隊長，阿賢，我冇辦法唔懷疑你。阿龍住嘅酒店只有特警知道，妖獸點解會抄到嘅？我而家正式解除你職務。隊長，如果唔係我，阿龍已經死咗喺酒店啦。做一個特警，應該控制感情先至可以對付妖獸。我對阿龍都好失望。你爸爸就係控制唔到感情，搞到同妖獸女人喺埋一齊。其實，如果唔係你老豆，我都唔會俾你跟我咁耐。我俾咗最後機會你去證明自己，你冇好好利用到。阿瑩，隊長太冷血啦，希望有一日我哋改變到佢。不過，如果你而家坐佢個位，你都會好似佢咁。誒，你咪想講時間可以證明呢個世界係現實嘅咧？時間係人定出嚟嘅，點解我哋要俾佢證明咁多嘢啫？或者我哋將責任交俾時間？啱。其實有好多嘢，人本來已經決定咗。你知㗎，我一直等緊你，但係你事業心太重。而家唔係。阿瑩，我要出發啦。我唔喺度嗰陣，都當我喺度陪住你。阿龍，還記，我唔想睇到你變，你永遠都唔好變翻做妖獸。今次你真係要離開我，過去嘅已經過去，我唔係每一次都咁重感情。呢條景點上面嘅水晶，跟住你就好似一滴唔會蒸發嘅雨水一樣。永遠將呢場雨留低，同3年前一樣。我走。
我到咗未？啱啱到。準備開槍。你睇下，5噸嘅快樂會好似海水一樣咁湧入呢個都市。錢準備好啦，3000萬美金。你點佢？你好準時。子羅，冇你嘅幫手，我好難將咁大批嘅快樂運入嚟呢度。我對你好有興趣。我一啲興趣都冇，人啊獸啊咁鬥咗幾千年，仲要繼續打幾耐？我唔知，我對歷史冇興趣。快樂，你做咩？仲用呢啲毒品？佢會加速你嘅狂性嘅。俾翻我，佢會幫我恢復體力㗎，我唔得啦。阿瑩，快啲翻去話俾阿龍知，子樂佢係內奸。我只係想喺最短嘅時間賺最多嘅錢，離開呢場無限期嘅鬥爭。剩低嘅能源唔可以捱得幾耐，睇下邊跌低先。邊跌低都一樣，最後走落擂台嘅先至係勝利者。我已經揾夠啦，我可以光明咁走落擂台。你唔好唔記得，仲有一場賽事，破壞特警總部嘅磁力場。我哋去揾阿龍。唔得，我要消滅鬼總道。你走先啦。文基，分批運走，低價出售。我要連細佬哥都要用快樂。喂，呢邊。開車，你知我喺邊㗎？我知。扮得幾似啊！你呢個叛徒！順走！阿瑩，你開車翻去先！你叫我叛徒！你出賣袁大忠，我殺咗你！我頂唔順啦，快啲俾快樂我！喂，攞返嚟啊！過嚟啊！還記快啲啦！我慢啲就你啦！輪到我啦嘛！上車！唔好停車，快啲走！我哋仲未玩完啊！想包圍我？
國強，唔好喐！我哋有自衛執照，可以隨時開槍，即刻舉手。隊長，總之入邊有內奸，你翻嚟做咩啊？阿瑩，你仲敢翻嚟？你太蠢啦！子羅，自從你唔聽指示，隊長就派我監視你。你全部嘅一舉一動，我哋都好清楚。你走唔甩㗎。子羅就係內奸。你冇資格講嘢。我同幻基都睇到你收咗鬼中道嘅錢。幻基係你放嘅，你先至係內奸。唔係，邊個放咗幻基嘅？我唔知。你點解會見到幻基？講。講。子羅，你呢個女人，阿英，走啊！呢邊係阿龍，追！係。唔好跟住我，阿瑩，你想去邊？幻基俾鬼中道捉咗啊！阿瑩，你究竟想點啊？我要揾袁大忠一齊去救幻基，你咁樣自尋死路㗎咋？阿瑩，阿瑩！袁國強，你唔係教咗職嘅啦咩？閂咗磁力場，唔得！弊啦，隊長，磁力場俾人閂咗。我跟你走。我哋一齊。只有我先了解你。我更加了解你，袁大忠。你收唔收到我嘅感覺？阿瑩，我收到你嘅感覺。袁大忠，你叫邢國強，我知你係一個特警。我同你一樣，背叛咗自己嘅世界。與眾不同並唔等於背叛，可以同人類合作，我感到十分榮幸。我哋兩個可以相處得好愉快嘅。我感應到加山隊長喺出邊包圍住我哋。我嘅朋友阿龍亦都喺我邊諗緊辦法救你。好，咁我哋就齊齊合作，衝出去同幻基會合啊！阿龍，企喺度，你走唔得㗎！邢國強咧？喂，能量咁大嘅，係前所未見嘅妖蔽空間啊！磁力場破壞咗，馬上撤咗中部，我哋殺入妖蔽空間。係，隊長。袁大忠，我哋嚟遲咗，你睇下，一切都停頓晒。鬼中道嘅能量好大，竟然製造咗個令時間停頓嘅妖蔽空間，即係歷史倒流嘅開始。如果再咁樣落去，文明就會翻返去原始，人類就會倒退到同野獸一樣，等啲妖獸控制佢哋。咁大嘅力量，佢一定要喺呢個都市最高嘅建築物發射出嚟。袁大忠，你帶路喺呢度。
好大能量。妖蔽空間嘅入口就喺呢個停車場。係一個幻象，千祈唔好俾控制到你意志啊！阿瑩，衝過去！喂，時間開始到啦！熱體妖獸。你兩個快啲救環記，你日日等我嚟收拾啊！係。包圍我啦！諗辦法上頂樓。最討厭嘅時間又嚟啦！阿瑩，時間太急，接棒。哇！時間啱啱好。哇！得15秒，唞氣都唔夠時間啦。時間係唔可以證明到啲咩㗎？死啊！我同意啊！睇怕今次都夠時間啦啩？阿瑩，快啲上去！哦，唉，時間真係麻鬼煩。中人！而家咩時間都唔知啊！68樓，呢度得15層嘅啫喎，又係妖手。Honey， 仲記唔記得嗰個7尺高嘅女人啊？歡迎你哋走入我嘅身體啊！你哋好快就會變成我身體嘅一部分㗎啦！歡迎你哋！好啦，你哋都到齊啦。阿瑩，我哋換嗰部電梯得唔得？唔使換啦，你哋好快就會成為電梯嘅一部分啦。我真係諗唔掂，我哋變咗電梯係點嘅？哦，子彈！哦，繼續開槍啦，好 high 啊！唔好理佢，佢同我哋開玩笑啫。對付呢啲女人，等我嚟啊！你老鬼！快啲追啊！一路走啊！打開佢！就走！遊戲開始啦！你老啦！你鬥唔過我㗎！你入面搞乜鬼啊？你全身都係機器，會改造你，等呢個遊戲更加好玩啊！你點改造我啊？遊戲嘅高潮嚟啦！我要你變乜嘢，你就變乜嘢。
入咁多機器，又點知肉體帶俾你嘅快感啊？嚇！我唔使知道，我識咗就得啦。袁大忠，快啲落嚟！真可憐，你同啲機器已經分唔開啦，以後都會一樣啊！我揸到你筋疲力盡，你走唔甩㗎！你反應都唔做啊！我啲機器散晒啦！妖獸開始聚集能源啦！救我啊！鬼獸道，你嚟啊！阿龍，阿龍，救我啊！維基，你哋一齊嚟先夠刺激啊！鬼獸道，我殺咗你！幾多快樂喺佢身體入邊，我要佢更加快樂。阿龍係幻象嚟㗎，唔好上當啊！維基，阿龍，阿龍，係阿龍啊！集中人力磁場頂佢上去。阿龍，唔好咁多事啊，顧掂你自己啊！你夠我快！阿爺，一定佢要你變翻做妖獸啊！我唔可以變妖獸噶！阿爺，忍啊，忍啊！阿爺，用意志啊！我個頭好痛啊！你唔會變妖獸嘅，忍啊！阿爺，你變咗啊！人啊對我哋咁差，而家係發圍嘅時候啦！唔好聽佢講啊，爺！反過兄弟！頂住阿龍！妖獸兄弟，下邊啲人仲鄙視你，仲唔落去殺晒佢哋？加強能量！雲基，我哋救你！我哋有妖獸落緊嚟啊！連個場係阿瑩啊！冇開槍，冇開槍啊！係阿瑩嚟㗎！係阿瑩啊，佢變咗妖獸啊！阿瑩，你翻嚟啦！你要控制自己啊！你仲係特警嚟㗎，唔好再錯落去啦！唔好放棄自己啊！阿瑩，阿神，唔好做戲啊！你平時威嚴去晒邊啊？你驚阿瑩叻過你，就為咗少少權力而放棄阿瑩。我哋妖獸永遠唔會受人類控制嘅，反擊阿瑩國強，佢哋唔會再俾機會你，你亦都唔使佢哋嘅認同，就睇小你嘅人類全部毀滅。引力磁場！你太放肆！你係我個仔，所以今日我要親手消滅你。阿爸，我真係好開心，你終於恢復翻妖獸嘅本來面目啦！你老啊，你嘅妖幣空間
冇力啊！你錯啦！哈哈哈！你嘅2萬法嚇我唔到嘅。越瘋狂，我嘅心就越痛。我更加唔想你死喺人哋嘅手上。而家係我哋兩父子嘅決鬥，其他人放佢哋走先啊！還基，你點啊？阿龍，阿爸嚟殺你！妖蔽空間係每個動物嘅魔像，而你嘅魔像就係你自己啊！死老鬼，匿埋一邊做咩啊？老鬼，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好，咁就快睇下邊個蝕底。吳大將，死老鬼！你係咪覺得身體入邊少緊啲嘢？你就快死啦！我已經吸收咗你好多能力，再過多一陣，你所有嘢都屬於我嘅，我就係一切。我知道我就係妖獸之王。阿龍，唔好去啊！你老啦，衰仔啊！死老鬼，匿埋喺邊啊！快啲出嚟，我一定揾到你啊！你要冷靜啲，唔好俾獸性控制你嘅人性。阿瑩，慢慢行過嚟。我係阿龍，我係你朋友，你唔認得我？終於都翻嚟。終於再睇到你哋啦，多謝你哋。阿瑩，阿瑩，阿瑩，我送你翻總部啊！佢哋唔要我。阿瑩，阿瑩，哈哈哈哈！出嚟！你哋全部人都唔知自己係乜嘢，我要殺！快做到！係你害死阿瑩嘅！出嚟！我怕你嘅！還基，我唔使再證明落去。你再唔恢復過嚟，你就會好似我咁。我唔想你變翻妖獸。阿瑩，唔好將呢啲血俾我，你仲有好多任務要做噶。救阿龍啊！
死老鬼，一定係你擋住我。點解你成日都要同我作對？唔出嚟啊！你究竟喺邊度？我要殺我嘅咩？我喺你個影裏邊一直都跟住你，而家我有足夠嘅能力打低你。乖仔，我俾最後一次機會你，講啦！點解你成日都要匿埋喺人哋嘅影子入邊啊？你太懦弱啦！你唔明啊？影子係光源嘅方向，有影子就有光線，等你知道影嘅厲害。我唔會留情嘅。死啊！死啊！睇下邊個死！衰仔，死到臨頭仲捉佢做人質，放咗佢！咁易咩？死老鬼！你同我鬥，而家只係剩翻一啖氣，殺得到我救唔到阿龍，我睇你點樣揀！複雜人類嘅感情就係你嘅弱點，放咗佢！我會咩？我會折磨死佢！入去啊，龍！再見啊！咪中道，放咗阿龍啊！袁大忠，冇理我！人類真係多餘，臨死仲要咁虛偽扮偉大，等我承住你啊！你個叛徒！阿龍，咪中道！冇錯，我要將呢片大地變成妖獸世。維基，到而家我先可以咁清楚望住你。我真係希望可以永遠咁樣跌落去。維基，入我耳度！袁大忠，集中電力將架飛機安全降落。隊長，機場咁遠，時間咁急，我驚我哋唔夠能量控制架飛機飛翻機場啊！唔使，就喺呢度。係。加強3倍。持槍擊核。阿英，隊長，一切都唔可以改變，我應該死，因為我呢世都冇辦法證明自己。阿英，你唔係妖獸，你係人嚟㗎。阿英，阿英，你係人嚟㗎。阿英，阿英，阿英。睇嚟我哋嘅和平計劃似乎全部失敗。你有能力保護環基，你帶佢走。喺我哋兩個人之間，佢未必肯跟我走嘅。咁我哋唯有做場戲。我睇到你哋為咗智慧，將感情壓抑喺物質之下。
你就好似鬼中道咁，唔肯承認自己係喺權力鬥爭之中。袁大忠，我唔知人類同妖獸可唔可以喺埋一齊，但係我知道上面嗰班特警就快落到嚟，你擋得住我，擋唔晒佢哋，佢哋會拉你，你走啦！阿龍，我唔會再喺呢個都市出現，亦唔會好似上次咁，搞到你又再背叛你嘅任務。我唔介意，我一啲都唔介意。Hello， 係我係寫阿瑩㗎。隊長，或者有一日你唔可以再做隊長，因為你越嚟越有感情。或者啦。環基，你要應承我繼續落去，唔好辜負我，唔好辜負阿龍對你嘅心願。仔大啊，呢個城市幾寂寞，希望人類以後唔再需要用妖獸嘅快樂。